現時加拿大85歲及以上嘅人口超過86萬，毫無疑問，我哋正步日本等國嘅後塵，邁入超高齡社會嘅行列。而呢啲85歲或以上嘅人口，約有75%仍然住喺屋企裏邊，主要照顧者往往係屋企裏邊嘅成員。估計全國共有超過800萬人，正係擔任緊呢一種無償照顧者嘅角色。華人社區因為語言文化嘅阻隔，照顧者面對嘅挑戰更為艱巨。一本由照顧者自述嘅書籍《枷鎖：華人家庭這個巨獸》喺台灣出版，作者係香港資深傳媒人譚慧雲。佢講述點樣將中風嘅爸爸、失智嘅媽媽、患有精神病嘅哥哥，從多倫多帶返香港照料嘅經歷。時事家號特別請嚟譚慧雲，同我哋講述作為照顧者，佢點樣去面對困難。之後我哋亦都會請嚟多倫多耆暉會高級營運及客戶服務總監梅羅妙玲，提醒作為照顧者嘅人點樣去關顧自己。5年前我爸爸中風嗰次，我過去諗點樣解決啦。嗰時都未一定要回流嘅，咁我嗰幾個月就令我好震驚咯。我覺得我爸爸同埋我媽同我哥嘅行為令我覺得哇，超越我想象。嗰個係咪淨係老年同埋病會咁樣咧？佢哋嘅行為嗰啲反應好誇張喎，即係我好似失去理性咁喎，係咪？我好似提供緊一啲選擇或者出路俾佢哋啦，嗰啲出路都係好合理啫，即係你一留喺加拿大，你要入院舍噶啦，如果唔係你要諗一啲方案出嚟咁唔肯入院舍，點留喺間屋又唔 work 噶喎，你又唔早啲去策劃，咁點解好似父母連咁哥哥又病咗幾廿年嘅咯喎？點解冇 planning 嘅？即係好似成家人都唔想面對一啲病或者老年嘅挑戰啦，咁最後得我一個面對，而個過程，我覺得佢哋為我帶嚟嘅傷害係好大嘅。點解要回流呢？如果你係多倫多嘅記者即係浩國係多倫多讀者或者溫哥華嘅讀者，一睇本書就會好明，有好多嘢係嗰度生活你一定要接受嘅，係嘛？揸車西人嗰種，你唔去爭取你接受治療嘅機會，佢就當你放棄㗎啦。譬如有啲老人家堅決唔入老人院啦，咁有啲子女就係喺加拿大係照顧得好辛苦啦，不斷揸車送飯喺屋企可能失禁不斷有人善後咁樣係令到好多子女都好創傷㗎。咁同埋加拿大又冇外傭啦，加拿大冇外傭本身就會令到社區照顧係一個好困難嘅一件事。佢成個 system 唔係標俾你係100歲留喺間 house 入邊噶嘛？邊個去管理間 house 咧？清潔間 house 咧？就算你係同佢住，你都要出去生活噶。你離開咗間屋翻工咁，我覺得冇移民嘅人係唔明白老弱傷殘喺加拿大，又加埋華人嗰種期望子女親身照顧，而唔期望人哋照顧呢啲咁樣嘅文化，喺加拿大係好難實踐嘅。作為照顧者，你感受到最大嘅挑戰係乜嘢呢？我覺得大家覺得好似我好激進咁樣將佢哋帶晒翻香港，但係拖咗30年，你要知道我仲有得揀留喺加拿大咩？你識用加拿大嘅 system 就唔會咁樣啦。你問我最難，我覺得最難唔係照顧佢哋嗰啲 physical course，唔係嗰啲醫院嗰啲，唔係嗰啲喎，係即係你30年實驗證明個效果唔好啦。而家有個女叫做肯俾 option 使翻香港，promise 咗啦，係 try 我個 best 去俾一啲 support 你。佢哋嘅反應都係個個都唔中意，唔會令你覺得佢欣賞你做嘅嘢或者你嘅付出啦。其實我會 strongly recommend 咧，去睇 counselor 嘅。而好多照顧嘅方案或者中間照顧嗰啲負面情緒，都係因為建基於本來個家庭關係未搞清楚咯。被照顧嘅人可能你會覺得佢都唔改變或者唔聽道理。我覺得華人照顧者要走出呢一種犧牲者、受苦者、委屈者嗰啲咁嘅思維啦，
然之後去學一啲愛護自己，照顧自己先，然之後先至整理同嗰個屋企人嘅關係，可能要睇輔導啊咁啦，咁先至去做照顧嗰個工作，會健康一啲。你而家點樣裝備自己去做好照顧者嘅角色呢？做好多運動啦，見營養師啦，所以就即係應該從來未咁健康過啦。所以我而家扶我阿爸，即係之前我要扶佢，我係嗰啲又整親隻手啊嗰啲。而家因為我舉重舉幾十 kg 啊嘛，咁佢又瘦啦，依家老咗之後，咁我係可以扶佢烈日當空扶佢啊，推輪椅啊嗰啲，我又強身健體咁樣。調翻轉，我睇住我父母90幾歲，然之後佢各種老年必然會出現嘅問題啦，三高啊，或者係肌肉流失啊，可唔可以我自己 improve 自己而家個狀態，令到我老咗冇會比較好啲，有啲 good quality of life 咁咯。你最緊要過有質素嘅生活。你以前情緒低落，而家嘅心境又點呢？真係有一種平靜咯喎，冇咁多嗰啲以前嗰啲有內疚、又憤怒、又不甘、又委屈喺度。哇！真係我覺得要翻返去一個好深入嘅一個反思，就係我哋信唔信自己係值得被愛咯，即係自己點樣去愛自己，即係自己點樣去照顧好自己。如果自己都照顧唔好，自己都千瘡百孔。嗯，你再去照顧人，其實係真係對自己同對被照顧嘅人都未必好好。但係當然，我自己行咗咁長嘅路，我先至明白呢個道理係點樣做同埋做得到啦。因為你都要搞得掂，冧晒檔啦，即係個檔口冧晒啦。嗯，咁被照顧嘅人亦都好容易好多怨言發泄喺最親密嘅人，對我哋即係情緒勒索咧，就係華人好勁嘅一個好及嘅一個不自覺嘅一種表達情感嘅方法啊，或者自己點樣可以提高個 self worth 啊，自我價值啊，因為好多照顧者照顧嘅途中係連自己都懷疑嘅，好慘嘅呢個崗位。嗯，我都經歷過晒㗎啦，覺得真係自己又搞唔掂，照顧嗰個人又埋怨，咁所以我寫書都有講，我真係有出現過，不如話倫常慘案啦，咁真係有呢啲咁樣嘅念頭㗎，連我一個咁強嘅人都閃過呢啲念頭，你諗下幾可怕咧？回頭看，當我好翻晒啦，即係情緒上同埋即係 settle down 晒三個屋企人，照顧到各自有自己嘅人生，我梗係覺得嗰一個剎那嗰個諗法係一個抑鬱症嘅病徵，係諗埋一邊，同埋係一個諗嘢比較太負面嘅一個 moment，但係嗰個 moment 係真係睇唔到出路喎。所以我覺得照顧者其實要走出嗰個好似成日喊苦喊忽啊，然之後好似好委屈嗰啲咁樣蓬頭垢面嗰啲碌嘅，我而家係行一個強壯嘅照顧者嘅模嘅。奇輝會高級營運及客戶服務總監梅羅妙玲睇到嘅又係啲乜嘢嘅情況呢？其實咧，係作為一個照顧者咧，呢個係一個非常之有壓力啦，同埋好漫長、好有挑戰性嘅一個路程嚟嘅。咁我哋其實好多時都見到一啲嘅照顧者啦，無論咧佢哋喺嗰個嘅體力啦嚇，真係透支嘅。另外咧就喺情緒方面啦，當然好多嘅壓力。好多時有好多好複雜嘅情緒，例如咧係會可能有啲會內疚，亦都有啲咧係覺得好無奈無助，或者咧係有一啲嘅憤怒嘅情緒都唔定嚇，甚至咧亦都有一啲係喺經濟上啦嚇，因為係照顧，咁變咗喺經濟方面咧係有好多嘅即係壓力喺度嘅。照顧者應該點樣去面對挑戰呢？
咁或者我哋喺未曾即係一個照顧者，佢未真係一個照顧者嘅時候，我哋可以講下啦嚇。咁如果一個即係準備或者亦都預算自己會係一個照顧者嘅時候，其實未雨綢繆咧係一個非常重要嘅一個嘅好基本嘅嚇，因為咧好多時候我哋好多嘢未必知道點樣做嚇，或者咧係有好多嘅問題我哋預料唔到，咁但係如果我哋咧能夠係去睇多啲資料啦，知道可能咧我哋要去照顧我哋嘅父母或者我哋嘅伴侶嘅時候咧，係會有呢一方面嘅預先嘅一啲嘅困難知道，咁嘅時候咧，我哋有一啲嘅預先嘅安排咧係會好好嘅。例如咧，如果你屋企只係得你一個人係嗰個照顧者嘅，可能有時容易啲添。但係咧，如果你屋企係有兄弟姊妹係去負責呢一個嘅即係照顧嘅情況嘅時候咧，真係要預先咧係自己家人係有一個嘅商討，係啦，有一個嘅知道老人家或者你嘅伴侶佢嗰個嘅心願係或者佢嗰個嘅想法係點樣樣嚇，咁變咗咧唔會到時真係要需要去照顧佢嘅時候，全力去照顧佢嘅時候咧，係會遇到一啲即係大家唔妥協啊，或者有矛盾啊，或者係令到嗰個緊張嚇。咁我覺得未雨綢繆係作為一個照顧者係好需要有嘅一個嘅態度嚇。咁除此之外咧，好緊要嘅就係話，我哋需要去知多啲我哋需要照顧嗰個嘅，無論係你嘅父母或者係伴侶，係佢嗰個嘅將會面對嘅一啲嘅轉變，無論喺身體啦、喺智力啦、喺情緒啦，或需要上邊嘅轉變。如果我哋能夠有多呢一方面嘅資料、知識或者技巧咧，咁對於我哋喺照顧嗰個嘅旅程個過程當中咧，其實係會減低咗一啲不必要嘅一啲嘅壓力或者係一啲嘅情緒嚇。咁所以咧呢一方面咧係好重要嘅。咁而我哋喺邊度能夠攞到呢啲資料咧？咁當然啦，就係譬如好似即係貴報咁樣樣或者係一啲嘅網上但係咧我亦都覺得咧就話，如果我哋去揾一啲嘅社會嘅服務機構能夠咧係揾一啲嘅專業嘅人士佢哋可以去俾多一啲呢一方面嘅資料啦，或者係一啲社區方面嘅資源啦，咁係更加係可以幫到一個照顧者佢喺照顧嗰個當中係啦嗰個嘅情況嘅嚇。咁另外一個我覺得作為一個照顧者咧，係需要都有一啲嘅開放嘅態度嚇。好多時咧，我哋係我哋會喺我哋嘅經驗當中，我哋見到好多嘅長者或者係一啲嘅即係作為長者嘅仔女，佢哋好多時都攬晒上身啦嚇。咁咧就會令到自己咧係唞唔過氣真係唞唔到氣嗰個壓力咧差唔多爆煲。咁其實呢一個咧就係會令到自己其實你想照顧都照顧唔嚟嚇，變咗咧可能係嗰個照顧者仲快冧過嗰個被照顧嘅嚇。咁所以咧就係要有一個開放嘅去接受另外一啲人俾嘅資料或者一啲嘅方法。好多時咧我哋都會堅持唔得㗎。唔可以咁樣做㗎，或者係佢唔會接受㗎。咁但係其實咧唔一定嘅，因為喺我哋嘅經驗當中咧，只要我哋係能夠有耐心咁去慢慢每細步咁去改變咧，其實有啲嘢係可以改變嘅，唔係唔可以改變嘅嚇。咁隨住嗰個人即係被照顧嘅長者又好，或者你嘅伴侶，其實佢有嗰個嘅身體上或者佢嘅智力上嘅改變咧，其實有時我哋以為唔做到嘅嘢，或者佢以前唔會接受嘅嘢，其實有時佢係會慢慢可以轉變。咁當照顧者真係支持唔到嘅時候，
有啲乜嘢嘅支援呢？第一，其實咧都好多人咧一定有家庭醫生嘅。咁其實家庭醫生咧係一個好好嘅一個平台，我哋咧係首先可以同我哋嘅家庭醫生係去傾談嘅。如果作為一個嘅照顧者，如果佢真係覺得自己好疲乏啊，即係瞓唔到啊，或者係好多嘅擔憂嘅時候咧，其實應該係向你嘅家庭醫生咧係去諮詢咁嘅時候咧，家庭醫生咧，佢哋係可以咧會俾到一啲嘅資料啦，或者俾到一啲嘅方法，你點樣去令到你呢一個嘅情況係可以有轉變啦咁另外咧，亦都係社區當中，亦都有好多嘅社會服務機構咁我哋例如有一啲嘅耆輝會或者係華之處或者多華會一啲華人嘅社會服務機構。即係如果以華人嚟講啦咁其實佢哋都會有一啲嘅資料咧，係關於一啲社區甚至係政府嘅支援呢一個嘅照顧者嘅服務咁安省其實咧雖然佢嘅即係照顧嘅服務咧係需要即係改善，但係其實咧都係唔錯嘅有好多時係可以幫到嗰個照顧者係點樣係去照顧你嘅伴侶或者家人係能夠咧係更加嘅可以喺社區裏邊嘅生活啦咁而喺社區當中咧，亦都要提到就話有或者就算係可能喺教會都有好多照顧者嘅支持網絡嘅。咁其實咧係好重要嘅因為我哋好多時都以為嗰個問題係自己係即係自己有或者係自己咧係去只係能夠自己去解決，其實唔係嘅如果能夠去參加一啲嘅照顧者嘅小組或者一啲嘅網絡咧，其實係可以俾到嗰個嘅照顧者好多上實際啦、心靈上啦、情緒上嗰個嘅舒緩嘅。咁另外我亦都覺得好重要就係話我係自己都係一個基督徒啦咁我覺得即係真係唔係依靠自己嘅力量我哋係要依靠我哋嘅上帝，係俾我哋能夠有足夠嘅愛心啦，同埋忍耐係去即係作為一個照顧者究竟照顧嘅真相係點樣嘅呢？80歲嘅女照顧106歲嘅媽咪，又係點樣嘅情況呢？大家可以上網加拿大《號角月報》嘅網站閱讀10月份嘅專題《誰來關顧照顧者》。